今日咧個節目我就會教你點用 Gemini， 咁你仲未撳 subscribe， 快撳 subscribe。同埋咧，我而家整咗一個新嘅視頻啦，新嘅網站啦，請你 follow 佢嗰個網站，我會擺條 link 喺下邊啦，去我新嘅網站。同埋咧，我有佢個新嘅視頻咧，請你 follow 啦，因為我有好多嘢咧喺嗰度咧，諗住教啲相機啊、拍攝啊、其他嘢嘅，我就會放喺裏邊嘅。咁請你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嘅新嘅視頻。同埋睇埋我嘅網站 ，OK？ 咁我就會即將開始啦，而家。咁我話聲俾你聽 ，Gemini 點樣樣啦 ？Gemini 咧係就咁樣樣嘅 ，OK？ 就係咁樣樣嘅。咁我而家咧就會用一個嘅英文版咧去教你啦，因為始終呢個加拿大嘅電話，咁咧我就會用英文版咧去教你嘅。咁咧第一樣嘢咧，我哋想做咧就係問佢做一啲嘢。咁譬如話咧，我就話，幫我揾啲片係關於整咖喱牛腩，咁 Gemini 咧就會好快過 Google Search 啊，就話邊啲片咧喺 YouTube 咧係可以整咖喱牛腩嘅。如果你落去嘅話咧，應該咧有幾條片咧就係關於咖喱牛腩嘅。咁咧我而家咧就想整一個嘅相啦，係關於整咖喱牛腩，但係咧係放上去 YouTube 嘅。咁我而家就撳個加字啦，撳相片啊，你會見到有個叫 image 啦 ，OK？ 咁我哋就撳入去，俾一幅相係放上去 YouTube thumbnail， 關於整咖喱牛腩。咁通常嚟講咧，你要 double check 下你啲字啦 ，OK？ 咁啊呢個就叫 thumbnails， 中文真係唔知佢乜嘢啦。咁咧，佢就會整一幅相咧，係關於咖喱牛腩。但係因為咧，你同佢講係 YouTube， 唔係 Instagram， 又唔係 Facebook， 咁咧嗰個 size 咧就啱啱好咧，係放到去 Instagram 嘅。見唔見到？佢咧係幫你整好咗一幅相啦，完全係好靚㗎喎。見唔見到？咁你係可以撳個 save 字啦，下邊呢個save 字啦。或者咧，你係可以再加多啲嘢俾佢睇啦。可唔可以放多啲菜喺呢條相片裏邊？咁咧，佢會繼續咧喺嗰個相片裏邊咧再加嘢入去啦，係咁加嘢入去。咁變咗咧，你係唔使嘥咁多時間咧去整一個嘅相片啦，一個 thumbnail 啦，全部幫你設計晒嘅。嗱，見唔見到呢一個啦，或者呢一個，兩個都係唔同嘅菜式嘅。嗱，呢一個咧就少啲菜啦，你見到呢一個咧就多啲菜嘅。咁呢一度咧已經講咗俾你聽，嗰個 title 點樣樣啦，幫你填白顏色啦。咁呢一個你一 download 完之後嘅話，記住一定要去到最尾話俾你聽 open 啦。咁咧就之後咧，你就係可以擺上去上網啦。咁跟住咧，之後我哋下載咗啦嘛。而家咧我又係撳呢個掣啦。OK， 見唔見到 image 啦？而家我就想擺就係擺乜嘢咧？呢幅相啦，同埋我自己幅相。咁咧，譬如話我想擺呢一幅相，你會見到咧上邊已經有兩幅相啦。我而家咧想將呢一幅相擺入去呢個咖喱牛腩裏邊嘅。可唔可以擺第三幅相嘅男仔放落第二幅相裏邊呢？咁咧 Gemini 咧就好自然咧就幫你放呢個男仔喺個相片裏邊啦。而個男仔係我啦，係我自己啦。咁變咗咧就好簡單噶啦。見唔見到？嗱，而家咧你見到咧，我喺裏邊啦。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嘅 thumbnail 啦，你係可以使用嘅。咁咧你會見到咧有 history 啦，有剩啦。嗱，你會見到咧我喺裏邊啦，就咁簡單。咁啊 Gemini 咧係可以做到咁樣樣嘅，全部你譬如話，我要放 Instagram， 咁你話俾你聽我放 Instagram。你想放 Facebook， 你咪放 Facebook。我而家咧重新整一個啦，就話。可唔可以整一個 description 係關於整咖喱牛腩？
咁咧呢個 description 咧就可以放喺你個 YouTube 裏邊啦，個 description 嗰度啦。你會見到咧，佢會幫你寫晒出嚟嘅。見唔見到？非常方便簡單。咁咧希望呢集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咁呢一個就係初步話俾你聽咧，其實你可以用 Gemini 咧，可以做好多嘢嘅。最記住喎，Gemini 咧，你係可以用幾多個 Google account 都冇問題嘅。你一撳呢個掣嘅話咧，你睇到咧，我係好多 Google account。如果譬如話呢個 account 用完啦，今日用完嘅話咧，我係下一個咧就用其他個 account，就咁簡單嘅。OK， 同埋咧記住 follow 我嘅新嘅網站，同埋 follow 我其他嘅視頻，幫我 subscribe。OK， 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啦，拜拜。